喂，大家好，歡迎一齊嚟食一食今日嘅新聞花生。今日係7月1日，亦都係香港回歸28週年嘅大日子。今年有咩特別嘅花生可以食呢？等我哋一齊睇睇。今年嘅7·1，香港舉行咗隆重嘅升旗儀式同慶祝酒會。行政長官李家超喺酒會上面嘅講話都幾有 point 啊！佢話香港嘅繁榮穩定、法治保障同埋創新引領係最重要嘅，仲話寧願做艱難嘅改革者，都唔想做安逸停滯嘅人。聽落都覺得佢好有決心帶領香港繼續發展。講開又講，今年嘅慶祝活動唔單止有官方儀式，仲有好多唔同嘅文化紀念活動同埋社區互動環節。見到咁多香港人對香港精神咁有歸屬感，對未來又充滿信心，真係幾鼓舞嘅。酒會入邊一班年輕人嘅表演充滿家國情懷，都 show 到香港社會多元文化嘅活力。講完啲喜慶嘢，不如我哋睇下經濟方面嘅花生。香港經濟最近好似重拾發展嘅動力，樓市新盤嘅成交量創咗6年新高。西沙嗰邊有個新盤連續4輪開賣都好快賣晒，仲有好多大手客支持，發展商即刻加推新一輪單位，睇嚟樓市真係開始轉好咯。7月全港一手市場嘅成交量都突破咗1000宗，終止咗之前連續3個月嘅跌勢，係咪代表樓市真係見到曙光呢？除咗樓市呢，香港嘅資本市場都好犀利嘅，強勢回歸全球融資排行榜前列，中資股吸引咗好多全球資金，帶動港股嘅日均成交額由1997年嘅52億元增加到舊年嘅879億元，足足增長咗16倍，其中88%都係嚟自中資股。同期嘅 IPO 集資額都有839億元，內地企業佔咗大部分。恒生銀行嘅報告顯示，過去1年流入香港嘅資金明顯增加，由2024年初嘅3660億美元增加到2025年4月嘅5060億美元，創咗2000年以嚟嘅最高紀錄。政府都好積極咁推動財政政策同埋金融創新，促進大灣區發展，好似成立咗中銀南方金融智庫，加強金融研究同埋合作。李家超都強調要拼經濟為民，推動經濟同埋社會協調發展，致力提升香港嘅金融競爭力同埋經濟活力。講到合作啦，清華大學社會科學院嘅訪問團咧，最近都嚟咗香港，同香港中國商會進行深入交流，探討學術合作同埋商務合作嘅可能性，促進內地同香港喺經濟同文化領域嘅互動同合作。另外，香港北京海外聯誼會都舉行咗第11屆理事會就職典禮，好多內地同香港政商界嘅代表都有出席，希望可以深化兩地聯繫，推動經貿同文化交流，促進香港同北京嘅合作關係。講開內地呢，佢哋最近放寬咗日本食品進口管制措施，香港政府都作出咗回應。政府強調，因為日本福島核污水排放海洋嘅計劃，為咗確保香港嘅食物安全同埋公眾健康，自2023年8月24號開始，已經禁止進口嚟自10個較高風險都縣，包括東京、福島等等嘅水產品。政府話如果有政策調整，會正式公佈，仲強調調整政策要謹慎行事，會繼續同日方保持溝通，要求佢哋提供核污水排放嘅最新發展同埋科學證據。喺社區活動方面，油尖旺區近日舉辦咗國安主題活動，希望可以促進社區和諧，加深居民對國家安全嘅認識。活動包括講座、展覽同埋互動環節，都幾受居民歡迎。咁最後，香港社會對何柱國逝世表示哀悼，肯定佢對香港嘅貢獻。何柱國生前喺好多領域都有卓越嘅表現，對香港社會發展有深遠嘅影響。
政府同埋好多團體都發表聲明致敬。總括嚟講，今年香港回歸28週年，我哋見到香港喺經濟啊、社會同埋文化啊各方面都有唔錯嘅發展。雖然仲有好多挑戰，但係只要我哋上下一心，共同努力，相信香港嘅未來一定會更加美好。唔知大家對今日嘅新聞花生有咩睇法呢？歡迎喺下邊留言分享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。